其實咧，有好多人都唔知咧，祖先其實係屬於家神，咁其他嘅神明咧屬於大神嚟嘅，所以祖先同其他嗰啲神明都要請嘅。如果要請送佢走嘅話，咁有好多人屋企咧裝咗神台啊，裝咗啲位啊咁樣。咁其實請個神走咧，因為而家好多老人家年紀大啦，咁後生嗰一輩咧就唔係好識得拜神，驚啲老人家咧又驚佢第日百年歸老咗之後咧，啲後生唔知點搞，所以趁而家仲有即係仲有能力就揾我哋揾個師傅幫佢請嗰啲神走。咁點解要揾個師傅咧？因為驚自己做得唔好，因為拜咗咁多年神啦，但係大家都有個信仰，咁啊尊重啲神明，驚自己做咧就做得唔好，所以咧就揾我哋請個師傅，就去幫佢請啲神走，咁啊心安理得嚇。咁啊師傅咧亦都會有啲儀式咁樣幫佢請啲神走嘅。咁最大問題咧就係個祖先啦，因為好多老一輩屋企會裝祖先嘅個神台。咁如果祖先咧，我哋莊師傅咧就話建議如果祖先要請佢走咧，就唔係普通神明咁樣請佢走啦，好似掉咗佢出街咁，最好咧就揾個寺廟或者佛堂道觀，咁啊買個牌位又好，租個牌位又好，就揾個師傅就將佢請咗去嗰個牌位先，然之後先至再揾師傅將神台啲神送走嘅時候，幫佢送埋嗰個祖先牌走，咁樣就嚟得安樂啲。因為如果你就咁將個祖先牌送咗出去，咁啊個牌拎咗出去抌咧，咁啊好似將啲先輩掉咗出街咁樣，咁樣係唔得噶，唔尊敬嘅啊。咁咧送神走嗰啲咧除咗簡單嘅香燭之外咧，可以嘅話準備啲水果啦，我哋有說明書嘅，準備啲水果啦，燒肉雞啊咁樣咯，嗰啲供品。如果有拜觀音嘅咧，可以嘅話就買碟齋啦，買少少齋翻去啦，觀音食齋噶嘛，咁啊大致上嗰個請法就係咁樣啦。如果有需要可以聯絡我哋介紹俾佢哋，你哋揾佢哋幫手辦事可靠嘅，因為我哋都合作咗幾十年嘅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發香燭啊！